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計劃帶大家去逛下硤口市場。我係坐地鐵從市怡宮地鐵站 D 出口出嚟，轉入同福東路。喺步行去硤口市場嘅途中，有好幾間有代表性嘅店鋪，就好似讚記禮餅、無名粉麵店，同埋硤口市場裏邊嘅佳琪、國強，仲有對面嘅純心餅店，呢啲都係同福路裏邊好有特色嘅店鋪嚟㗎。而家我帶住大家一齊去睇下同福路歷史悠久，佢裏邊有好多大大小小嘅食肆，好出名㗎。我哋一齊去揾下。部分產品買一送一，部分產品買一送一。我哋入咗嚟同福路啦。首先呢，就有一間讚記龍鳳餅店，一間老字號嘅餅店。佢裏邊呢，有好多各式各樣嘅餅㗎，主要做嫁女餅，而且價格亦都好實惠。雞仔餅啊、杏仁餅啊、糖環啊、炒米餅啊，哇！仲有甜蛋散，10蚊一隻甜蛋散。仲有一啲脆皮蛋糕啦，一啲花生酥啦、蛋卷啦，各式各樣嘅包點，跟住仲有一啲包裝嘅包點嘅，跟住仲有一啲盒裝嘅，整好嘅盒裝，一盒盒包裝好嘅點心，我哋可以買嚟送禮嘅。要4個南乳果仁酥。我今日呢，就買幾個南乳果仁酥試一試。係。呢個合桃酥好大個，好正，我都買一個試下先。靚女，再俾個合桃酥。買咗一個合桃酥，仲有幾個果仁酥，我哋一陣間試試味道。好似話呢，沿住呢條路一直向前行，唔係好遠呢，有一間無名嘅粉麵店。但係呢，雖然佢無名，但係呢，其實呢，佢好生意，基本上係座無虛席嘅。好似就喺前邊。
聞到好香嘅牛腩味啦，我好似揾到佢啦。南川路，原來佢就喺呢一度，就喺呢度。好啦，麵就上咗嚟啦，我哋試下先，睇一睇。呢個係細嘅雲吞麵，有5隻雲吞，啲雲吞都幾大粒嘅，試一試個味道先。嗱，佢啲雲吞呢，一隻呢都就差唔多有1隻羹咁大粒嘅，咁樣呢，佢裏邊就係豬肉。啲肉咧咬落去咧就幾有口感嘅。好啦，南面咧就食完啦。咁呢間店咧就位於呢個南川路嘅路口呢個位置，真係好多人啊！我入去到我走，一路都係滿人嘅，而且而家差唔多飯點啦，陸續呢仲會有更多嘅食客過嚟幫襯。咁一路行一路講下對呢碗麵嘅感覺啦，味道呢就真係好似屋企嘅感覺咁，食得出係冇落任何嘅添加劑嘅，口感係相對比較清淡，麵呢就比較有韌性啦。雲吞呢就幾大隻，係切肉嚟嘅，裏邊肥瘦搭配亦都比較合適，味道亦都幾好。雲吞嘅皮呢都幾薄下。咁總嘅嚟講呢，就味道算係可以嘅。好，我哋再向前行，睇下有冇啲乜嘢更加好嘅嘢。安樂燉品呢間安樂燉品。安樂燉品，呢度前面飆晒煙喎，煲湯3小時炭火熬製。3斤精選靚食材，御苑樓啊！大家鍾意飲湯嘅朋友可以過嚟試下喎，啲湯都係現煲現賣嘅。跟住仲有呢個黃記湛江雞，呢2間店睇落好似相當唔錯。話咁快呢，我哋又嚟到同福中路啦。咁喺我嘅左手邊嘅呢係海珠區教育局。我向前行唔係好遠嘅地方呢，就到一個好出名嘅市場，相信好多叔叔阿姨都認識佢㗎啦。硤口市場，我哋一陣間都去硤口市場一探究竟。
哦，而家嚟到心記龍宮心記小食店，裏邊嘅煲仔飯、腸粉好出名㗎。不過啱啱食完雲吞麵我就唔食啦，下次啊，下次過嚟食。龍宮心記，龍宮心記。好，我哋而家向硤口市場出發。同福路上面的而且確係好多嘢食㗎。嗱，呢度有間紅記雞粥，前面仲有一間店㗎。呢間呢係後尾再開嘅。之前面嗰度嗰間呢就舊啲，呢間就新開新啲。食嘅嘢都係一樣嘅，但係呢就感覺嗰邊係比呢度要好生意啲嘅。唔使啦，由嗰邊搭一個過嚟。係啊。嗱，而家見到喺度排緊隊嘅呢間餅店呢，就叫做純心餅店。純心餅店，亦都係賣一啲咸的还是甜的？咸的是13，甜的是10块。你这甜的多少？甜的10块，咸的13，你要哪一种？10块的，10块的你就不要指那里啦，那里的又不是啦。嗱，從對面呢一個口行入去呢，就係硤口市場嚟㗎啦。我哋一齊嚟睇睇。呢個市場好多嘢賣㗎。水果檔啦，跟住有啲雞腳啊，嗰啲好多嘢賣嘅。嗱，呢度呢檔呢就係賣牛肉嘅。平時呢度仲有一檔賣糕點嘅，今日好似唔見。哦，唔係，過咗嚟呢邊。而家呢個着黑色衫嘅呢個阿姨，佢就係賣各式嘅糕點嘅。佢就係要減肥。啊，仲有啲醬菜喎。好多醬菜喎。睇到啲菜好平㗎。
呢個阿叔好多時有好多性價比好高嘅菜賣。買啦，靚鮑魚花甲俾你買，睇睇啦。鮑魚花甲，好多海鮮賣。嗰啲係嘛？一年價啊，舊年頭先就價啦，依家我暫時都時都減。你要不要？太不了啊！太不了。呢個市場裏邊呢，有好多係固定檔口啦，但係亦都會有啲臨時檔口嘅。咁呢邊呢啲基本上都係固定嘅，左手邊呢啲呢，就係臨時檔口嚟嘅。呢度呢，雖然條路比較窄，但係呢，嚟買餸嘅人就好多，所以呢，就有時都會有啲擁擠。呢度呢條路就比較窄，但係呢，其實嚟呢度買餸嘅人係比較多嘅，所以有時呢亦都會顯得有啲擁擠。但係呢，呢個市場呢就好有感覺，因為其實可以見到好多廣州嘅本地人喺度買餸嘅。係。而且呢，佢哋有好多呢，同啲檔主其實已經係識㗎，所以佢哋好多時都會打招呼啊咁樣，即係幾好咯。好，呢間純心餅店，以前呢度有花生酥賣㗎，但係而家呢，就路口嗰間開咗之後呢，就呢度就唔賣花生酥啦。又要問人哋攞嘢，又要交水都唔拎。呢度呢，就主要係賣一啲包裝嘅小點心，仲有一啲喺嗰邊整好攞過嚟賣嘅一啲小點心。咁主要加工呢，就喺嗰邊路口嗰間嘅，一陣間我哋去睇睇。大山掩仔蟹有幾個？富貴胸款10。係啊，冬蜜啊嘛，冬蜜就冇賣水分啊嘛。咁除咗一啲街外嘅檔口之外呢，仲會有室內嘅檔口嘅。賣菜啦，賣乾貨啦，賣一啲肉類啦，都有嘅。江南第一包，哦，呢度有一間江南第一包喎。
菜都幾平喎，油麥菜個半啫噃，抵買㗎，個半油麥菜抵買。佳琦同國強呢就各有各嘅特色。咁喺硤口市場呢度呢，就兩間店就係黐埋一齊，咁大家生意亦都非常之好嘅。佳琦同國強呢，就兩間店嘅點心呢都各有特色，咁味道亦都唔錯嘅。咁佢哋呢度呢，就全部都係純手工製作啦，全部都係現整現賣嘅。我哋睇到好多人買，咁有啲人呢，就中意佳琦多啲，有啲人呢，就中意國強多啲嘅。咁我覺得呢，就佳琦國強各有特色啦。佢哋除咗有包點之外呢，仲會有啲小點心嘅，有好多小點心。我買俾人。哦，一陣間先。雞仔餅咧？佢呢度呢，就好多試食嘅，你想試食乜嘢，你可以問店員，跟住佢就會俾你㗎啦，好大方咁俾你試食嘅，好有親切感。糖條啦、崩沙啦、牛耳仔啦。哦，艾糍，呢度有艾糍，呢個艾糍非常之好食，係花生芝麻餡嘅。花生酥亦都唔錯。隔離嘅國強呢，亦都不分上下，有包點啦、小點心啦，各式各樣。哇！呢個包唔錯喎，叫做皮利卡。裏面有啲果醬，有啲忌廉嘅。呢度係國強嘅，現場整嘅，唔錯。呢個係佳琦現場整，唔錯㗎，唔錯㗎。我哋可以過嚟試下，買啲嚟試下。我去買魚滑啦。對面排晒隊嘅呢間呢，就係好出名嘅純心餅店，佢係以花生酥為一個特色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現整現賣花生酥。而家排隊嘅人呢，基本上都係等緊佢嘅花生酥嘅。好啦，我哋可以見到呢度買其他餅呢係唔使排隊嘅。咁佢嘅餅呢都係同佳琦國強係差唔多啦，都係一啲雪花酥啊、雞仔餅啊嗰啲嚟嘅。好長嘅隊。咁硤口市場呢，就分好多個區域嘅。咁我哋啱啱睇過嗰間國強餅店呢，其實除咗啱啱嗰度之外，仲有另外一個地方，我哋一齊去睇下。呢個場呢，就唔係好大，好細。咁啊，菜啊、肉啊都有嘅。另一間國強餅店呢，就喺呢度裏邊。
哦，今日呢間鮮磨粉冇開檔。有冇乾差嘅你？嚇？就喺呢度，國強餅店，另一間嘅國強餅店。我哋可以見到師傅喺裏邊，亦都係現整現賣嘅。翻嚟呢度仲平，喺度食呢啲仲平。仲未夠啊？而家晚市啊，晚市咧就好多嘢都好平，可以聽到啲檔主已經喺度大聲咁樣喊叫清貨啦。可以聽到啲檔主喺度大聲咁樣喊叫清貨平賣。點賣啊？10蚊一份。呢5蚊啊，呢份5蚊啊。嚇？呢份5蚊都10蚊。好嗰隻好掂啊！今日都嚟嘅，呢度一路都白嘅，好少呢個可以賣嘅，呢嗰隻冇賣啦，好貴啫。超甜啊！甜唔甜㗎？超甜啊！放心買啦。今日先帶大家逛到呢度。如果以後大家嚟到廣州，不妨可以參考下我呢條路線，深入咁了解廣州嘅每一個角落，尋找更多廣州嘅特色店鋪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